永遠記住啲唔開心。邊個最中意記住啲唔開心嘅嘢？母親，係咪？母親最錫嗰個一定係出咗事嘅。邊個令佢最掛心，佢就最錫嗰一個。所以如果你阿媽最錫你，你唔好開心，你一定係令到佢最唔開心。你諗下都得㗎啦。你今日去攞諾貝爾獎，你細佬偷嘢俾差佬拉咗，你估你阿媽會去睇邊個？媽唔係啊，話我攞諾貝爾獎喎，攞諾貝爾獎好叻啊！你細佬啊偷嘢啊！